諗住喺酒店樓下嗰間食完之後咧，就會去景福宮嗰邊租韓服同影相。我哋食呢間，之前見到好多人排隊。碟先啦。呢個好似尋日嗰個夾心，我想食呢個。偏苦喎個咖啡豆，溝奶就 OK 咯。唔介紹喺日本定咩？呢個就重肉桂味多啲，latte 嗰個咧就重奶味，因為呢個擺咗肉桂粉。呢個係 cappuccino， 我呢個係 latte。試食呢個先，會食到成個手都好污糟。食白朱古力，試下先。好食，好濃嘅朱古力皮。你哥覺得點啊？每食就係2次。其實個麵包好好食，不過唔係人人都啱食。佢係嗰啲鹼水麵包。我覺得我可以買個原味試下，然後再點嗰啲 cream cheese。佢啲雪櫃有 cream cheese 啊！我哋搭的士嚟咗呢間韓服男，租韓服先。今日冇咁多人咯，我覺得。今日係冇人添喎，好似尋日係勁多人咯，唔知點解。今日入嚟冇人喎。原來景福宮今日唔開啊，因為我哋 check 咗咧係星期2唔開，但跟住後來問職員咧，佢話原來今日都唔開，所以今日咧係韓服街係冇人嘅咯。跟住我哋而家諗住可能去聖水洞啦，因為如果景福宮唔開咧，我哋就唔會着韓服嘅。咁就而家去聖水洞行街咁樣。我哋已經嚟到巨型牛角包啦，經過最真實嘅情況，搭完40分鐘的士之後，變成咁樣。暈的士，
車啊！哇，好大個！賺咯！我哋咧最後入咗去，但係冇嗌嘢食啊，因為呢間咧原來唔係我想食嗰間嚟嘅，我想食嗰間分店咧係喺新沙洞咯。呢一間就專食黑色牛角包嘅，另外一間咧係真係專食即係普通牛角包，但係唔同餡咯。我想去嗰間，但係呢間就唔啱，所以入咗去之後我哋就冇食嘅。咁而家去下一間 cafe， 我哋嚟到呢一間食呢個叫做咩咧？糯米糍嘅，唔同口味。買麻薯嘅對面呢，就係呢間祖傳排骨馬鈴薯湯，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去食。點啊個味？辣嘅，個味 OK。呢點味？湯好味。呢個點樣食㗎？點醬，咬啲肉。邊度有肉啊？哇，好熱！呢邊。一係你攞個匙羹淋啲醬落去咯，即係咬肉咯。一係食我呢個咯，會唔會易食啲啊？好味。試下第二啖係點醬，睇下咩味。點醬唔好味，個醬怪怪地㗎。係啊。淨係可以俾卡。仲有 no pass， 但我帶緊你入去喎。Melting your heart 喎，融化你嘅心喎。哇，仲有好肥嘅曲奇喎。你食得咩？但係啲人話好甜嘅喎。好甜㗎！啲人出去嘅食評話好甜，但係你中意可以試下。哇，薄荷味啊？定係你覺得呢個好啊？反正你都唔食。我唔食啊。咁呢隻好啊？咁咩係薄荷咯？
你揀同職員講得咯。 T-money 咯，T-money 都係 credit card。係我用 T-money。我揀咗薄荷味。冇巧克力味㗎，得薄荷味㗎咋，係嘛？好恐怖啊！個後味。如果巧克力味應該再濃啲巧克力。OK 啦。呢度好大間 Dior， 跟住對面就係呢一間嘅專門店。唔知係咩嚟？Yes, again. Yes, thank you. Thank you. 你打邊個啊？哦。 One killing color and one eyeshadow color. 應該揀深先啊。佢個 charm 使落到樓下揀。頭先我哋揀咗呢兩個，跟住而家揀個 charm。佢地下嗰層仲有香水。我喺呢度竟然買到嘢，我翻去再同大家分享。我哋嚟到呢一間買即溶咖啡嘅，都幾好飲其實，不過就少許甜咯。咁我都買咗嚟做手信。我哋嚟到呢間咖啡，好搞笑啊！隻比熊。係啊，好遠㗎，但係我要飲呢個 cream latte。我就唔知話從呢條短信去30嗰度點睇。最後去咗睇醫生，我突然之間咧見到呢間 clinic， 跟住我就入咗去睇啦。跟住咧醫生話我係普通嘅胃痛，咁就未至於去到胃炎。咁而家睇完醫生咧，就去藥房攞藥。佢哋睇醫生同攞藥咧就唔同地方嘅，咁就開咗張藥單，然後去藥房攞藥咁樣咯。咁睇醫生其實都係港紙150蚊左右，即係25,000 won 咯。我其實都係求其去咗間，頭先一落車咧就見到有呢一間 clinic。不過其實呢間 clinic 係皮膚科嘅，但係佢都有普通科睇咯，好彩。跟住轉個彎，前面呢度就係藥房。跟住頭先好搞笑，個醫生叫我瞓喺張床度，然後攞部機唔知點乜揼我背脊。
我都唔知嗰部機係咩。我獲得咗呢包藥，呢度港紙110幾蚊，其實藥都幾貴，我覺得。好難嘅。好難食喎呢隻藥。我哋嚟到呢個商場嘅水族館，呢個水族館其實都有啲難揾，係周圍問人先知，因為呢個商場有啲大。淨係睇呢個門面就得啦，係咪？唔係啊，我哋唔真值啊，要唔要啊？好靚。佢係咁樣㗎，你睇下你有冇興趣？幾舒服，有好大嘅冷氣。但200蚊我覺得有啲貴。你都未睇200蚊一個人都有啲貴。你睇咗先知貴唔貴㗎喎。呢度有幾個水族館嘅，你知唔知啊？韓國有幾個水族館？應該係買呢個抌入啊！係，但係中間喺度啊！你聽，呢個係我哋潛水嗰陣時見過啫。有咩？有我潛水嗰陣時我冇見過呢條喎。點解喺呢個口影啊？呢個門口咧？快啲！좀 진한 걸로 줄까? 아니요, 괜찮아요. 근데 엄마 얘 키우고 싶다. 엄마를 키우고 싶어. 도토리들. 傾翻嚟佢先係你聽到個對象咯。再 update 我，因為佢哋大家要準備埋，最主要都係幾時最後working day 同埋 home day，但係都會有少少。好搞笑！我頭先咧想要呢個啦，跟住咧領下咧，突然之間咧俾我領到呢一個，但係我係，哎呀！但我係未入錢嘅喎，跟住領下咧，無啦啦呢個出咗嚟咯。高咗咁多嘅，呢個咧，身長咗好多，哇矮咗咁多嘅突然間。
有。哇，多了！水族館啊，其實 so far 都 OK 嘅，不過呢就冇乜太大驚喜，同我上次去上海嗰個其實差唔多，咁大家都可以考慮嚟唔嚟呢度。同埋覺得呢個門票比較貴，就唔係好值得咯。不過如果第一次嘅話，大家都可以嚟睇一睇，都 OK 嘅。如果 so far 影相，同埋冇乜人咯。我哋嚟到星空圖書館，超震撼啊！大家行完水族館，大家可以嚟呢度影相。공원사용하고 이어져 있거든 지금 가다 보면 걸어서 가는 거.兩條就得咁多㗎咋？冇去到啊！不過我食完呢兩條先加咯。저희가 들어오는 거죠.同大家分享下我今日喺呢間鋪頭買咗嘅嘢。咁呢，其實我買得唔算好多嘅，都係即係一啲我有需要嘅化妝品我先會買嘅。咁呢就有呢幾樣，咁呢就有一盒呢個陰影啦，因為陰影粉我之前嗰個就嚟到期啦，所以就而家買盒新嘅陰影粉。唔記得咗啊！呢個拍緊嘢，我想同你講嘢，但我唔記得咗啊！我想講咩啊？呢間鋪頭我買咗97,000 都 OK 啦，500零蚊到港紙，咁多嘢。香甜嘅果香味咯，佢除咗隻色好靚之外，仲有果香味咯。不過如果唔中意有味嘅朋友，可能就會唔中意。不過隻色我覺得幾靚。